Hello，歡迎嚟到帶你嚟帶你走嘅頻道，好耐冇見啦！今次呢，我哋就會快閃去廣州一日嘅。咁因為呢，始終去廣州其實都好方便啦，咁所以即日來回呢都完全冇問題嘅。咁首先我哋就會喺西九龍嘅高鐵站啦，直接搭去廣州南嘅呢個站嘅，咁只需要大概1小時嘅時間嘅啫。咁點解我去廣州南呢？其實有少少工作上嘅嘢啦，咁就要處理嘅。咁處理咗之後，其實仲有下晝嘅時間呢，可以同屋企人一齊玩嘅。咁到時呢，我哋會集中去廣州東邊嗰邊玩，會多少少嘅。咁如果搭高鐵啦，有2個小提示啦。第一個咧就係咧就提早最少半個鐘之前要入閘啦，因為始終過關啊、check 行李嗰啲咧，其實都要好需要時間嘅。其實半個鐘都問我建議就最好9個字咧就穩陣啲啦，尤其是係假期嘅時候。咁第二個 tips 咧就係咧，我建議就唔好當天先買飛咯，最好就提前1至2日咧預先購票會穩陣啲，因為好多時咧如果當天買嘅話，成日都會經常會嗰班你想坐嗰班車成日都會冇晒位嘅，咁所以我建議就提前少少買啦。如果想提前買嘅話咧，有幾個方法嘅。咁第一個咧就可以去中國鐵路網嘅12306度買飛啦，亦都可以用我哋自己嘅微信小程式裏面咧，亦都有個購票嘅方法嘅。咁當然啦，你如果想用信用卡或者用港幣會方便啲嘅話咧，其實你可以去到 trip.com 度買嘅，因為佢搜晒所有嗰啲車班嘅資料咧，都已經好齊全㗎，亦都買飛咧亦都好暢順，好容易嘅啫。OK， 話咁快嚟到廣州南站啦，呢個站咧其實都好靚好大啦，咁望落去咧其實都有啲似機場嗰種感覺啊，咁都好舒服啦，好容易嚟到。咁其實總車程其實1個鐘左右嘅啫，其實真係好方便嘅。咁如果嚟廣州，其實搭高鐵係一個明智嘅選擇啦。OK， 我忙完咗啲工作上嘅嘢之後呢，就即刻嚟咗附近嘅天河城度食嘢同埋去行下嘅。咁天河城呢係喺廣州南邊呢，比較相對係一個比較大型少少嘅商場啊。佢亦都係現代綜合商務體啦，亦都夾埋食嘢、飲嘢、娛樂、休閒等嘅功能呢係比較齊全嘅，集喺一個地方度啦。咁亦都曾經咧，之前俾人哋話過係中國第一商業啊。佢佔地嘅面積咧有16萬平方米咁多噶。咁呢個天河路咧，整體咧都係好多高樓大廈啦，都係被啲商業中心包圍住啦，所以行過去嘅時候都覺得好似科技感勁強啦，而且係非常之新淨嘅感覺。我就特別中意行呢啲好乾淨、好舒服嘅商場嘅。呢個商場咧一共有10層啦，咁佢每一層咧都有唔同嘅一啲商鋪啦，咁佢商鋪嘅面積咧其實都有11萬平方米咁多嘅，咁所以有好多唔同類型嘅商鋪，其實基本上好多牌子咧都已經進駐晒喺呢個商場度噶啦，所以你想買咩其實應有盡有啊。咁我快速咁樣大概影一影俾大家睇啦，因為呢個商場其實都比較大啊，行得比較舒服。縱使我最後買唔到嘢啦，但係我都覺得好開心喺度行咗一圈嘅。由於太肚餓啦，所以我就想去商場最高嗰幾層咧就揾嘢食啦。咁因為我屋企人突然之間好想食啲椰子雞類嘅嘢啦，咁我哋就去咗呢一間椰客度食下。其實呢間咧其實應該好多分店嘅，可能深圳嗰邊其實都有嘅。咁但係我就今日特別想食呢一間，所以都特登同屋企人嚟呢度試一試先。咁呢度環境咧整體咧都好大啦，好靚啦。咁畢竟係開喺商場度，所以都預咗係好舒服嘅。咁精明嘅我咧就去咗大眾點評度嗌咗個雙人餐啦，同埋再嗌多少少小食嘅，咁所以都其實好夠食噶啦。OK， 啲嘢食到啦。咁首先呢，佢就幫我哋落咗呢個木瓜花膠椰子嘅湯底先啊！佢哋真係完全唔吝嗇嘅，將成個椰子水咧都擺晒落去啊！因為本人非常之中意飲椰子嘅，所以見到呢一煲咧已經好想飲佢湯底啦。
之後咧，佢哋就會擺埋咧佢好出名嘅文昌雞去啦，去煲佢嘅。咁文昌雞咧，其實就係海南嗰邊咧比較出名嘅一道餸啦。咁文昌雞呢樣嘢咧，其實已經400幾年嘅歷史㗎啦。咁佢就會皮薄啲啦，同埋啲肉質咧會再嫩滑啲嘅。咁無論我係打邊爐或者食雞咧，我都好中意調一個靈魂醬汁嘅。而我嘅靈魂醬汁咧，就一定要有生蒜啦、乾蒜啦、一啲芫茜啦、辣椒啦，最重要就係有生薑啊，連埋啲豉油一齊撈埋一齊，簡直係完美嘅醬汁。你哋可以試一試㗎。OK， 喺食雞之前咧，可以試下佢呢個海南嘅一個茶點啊，叫做香螺椰子船啊。佢幾得意嘅，因為佢係將啲糯米咧釀喺椰子肉度啦，再浸埋呢個椰汁啊，一齊食咧係非常之有嚼口嘅一個甜品啊。因為啲糯米咧就有啲似係喺泰國食嘅芒果糯米糍，但係佢就冇咗芒果啦，就會充斥住椰子味會多少少咯，都係一個唔錯嘅小甜品。OK， 啲雞熟啦，真係忍唔住想即刻試一試佢嘅味道啊！咁首先啦，咁我夾咗嚿雞啦，佢啲肉咧都係好靚嘅，同埋好多肉嘅，就帶有少少皮啦，每一嚿嘅大細都啱啱好啦。咁再浸埋呢個靈魂醬汁咧，試過之後真係好嫩滑，好有雞味啊！而且每一啖咧食落去咧，佢種油脂咧係非常之夾埋啲肉度咧係好夾好 match 嘅，非常之完美嘅一道餸啊！跟住咧就係呢條魚啊，不得了啊！估唔到我食呢個文昌雞竟然可以遇上呢條魚啊！呢條魚叫做香煎金槍魚啊，亦都係佢嘅招牌。佢啲魚咧係煎到啱啱好焦脆啦，入面啲肉咧係仲有好多肉汁喺度嘅。咁你咬落去嘅時候咧，就係外面嗰種焦脆咧，令你會有一聲聲嘅好似好脆嘅聲音啦。但係咬多一咬咧，入面嘅肉汁咧就會逼出嚟啊！即係呢條魚咧係非常之啱啱好控制個火候啊，同埋煎嘅一啲程度咧，都係非常之好食噶。推介必定要嗌呢條魚。OK， 食飽之後咧，我亦都喺呢個商場度再行咗一圈先嘅。不過因為太大啦，呢個商場，如果真係要用心行嘅話，真係要花更加多嘅時間。咁所以我都好行一圈，即係睇一睇就算啦。因為我都想爭取多啲時間啦。咁就準備去下一個行程啦。OK， 下一個行程我就會去返廣州東部嗰邊嘅。咁呢邊呢，就係主要就係想睇呢個廣州塔啊。咁我就揀咗個特別啲嘅地方咧去睇佢，就冇錯啦，就係去呢個公園啦。雲城公園。雲城公園係位於二沙島嘅東端嘅，咁佢有好多雕塑嘅展示咧，擺喺呢個公園度嘅，咁有興趣可以睇啦。同埋我最吸引我嘅地方就係佢有一片花海可以打卡㗎，我轉頭可以影俾你哋望下嘅。咁而家行咗呢個雲城公園啦，咁呢個公園咧點解嚟呢度咧？因為我覺得個塔咧喺度影相咧係會幾靚嘅。咁所以我都特登過嚟呢一邊咧行下，同埋影幾張相啦。呢個位有好多花，就係呢個雲城公園㗎，勁多花。而呢個位置咧，正又可以影到個廣州塔。哎呀，啱啱遮住咗。影完咗之後話你知。哇！花海啊，勁多花海，勁好睇嘅，我都忍唔住要打卡啦。正而家係春天，所以啲花開得好茂盛。呢個公園呢，唔需要任何費用入場㗎，所以如果經過嘅話，我覺得呢個位置都唔錯㗎，可以過嚟呢度影下相。就係呢個位見到個廣州塔啦，等我都影下相先。
你可以用好多時間喺呢度慢慢打卡㗎。呢個公園又好大啦，有好多天然環境啦，仲要啲廣州塔係望得咁清晰啊，非常之靚啊！呢度大家可以過嚟呢邊打卡嘅。OK， 下一站就會去到北京路嘅步行街啊。咁呢個北京路步行街咧，位於咧越秀區嘅一條有文化啦、娛樂、商業於一體嘅街道啊，亦都係比較繁榮嘅街道嚟嘅。咁總長度咧係可以去到1500幾米咁長嘅。咁呢條街咧個建築特色咧，就我覺得有啲似以前上海灘啊嗰種嘅感覺嘅，因為成條街道咧望落去咧都比較復古啲啦，同埋啲建築物咧都比較又有新潮嘅商業啦，亦都有復古少少嘅一啲建築特色。我幾中意行呢啲比較懷舊少少 feel 嘅感覺嘅。嗱，雖然懷舊啊，但係其實佢入邊啲 shop 咧係完全好乾淨、好新潮嘅，所以都幾有一個文化嘅衝擊啦。即係有啲好舊嘅建築特色，但係又有啲好新穎嘅一啲商業嘅一啲商鋪，咁都幾特別嘅。多車多，非常之繁榮啊！咁好似置身喺第二個世界咁嘅，行呢條街嘅時候，會覺得好似跨咗時代嗰種嘅感覺，所以嚟呢度可以感受下唔同嘅 feel，所以我都建議行下嘅。咁嚟到廣州點可以唔試下佢哋啲腸粉呢？而我啱啱又見到佢寫住呢一間麗銀腸粉呢，係非遺嘅喎，見到之後就即刻想試下啦，因為我自己好中意食炒皮腸嘅，唔知呢間會俾到驚喜我呢？咁佢除咗有腸粉之外，亦都有粥㗎，咁我就睇下佢嘅製作過程係點嘅先。就煮粥嘅，呢邊就煮艇仔粥。咁樣係嗌咗個正腸粉啦，同埋一個蝦碎肉腸粉嘅，仲有嗌咗個艇仔粥。首先呢個粥呢就好多材料嘅，個粥底都好綿密嘅，都 OK 啦，未算到好驚豔咯，即係不過不失嘅。咁另外一個腸粉呢，佢啲皮呢真係好嫩滑啦，同埋好薄啊。咁入面啲蝦同肉都嫩滑嘅，不過就因為我食過太多呢啲腸粉啦，呢個腸粉又未算好驚豔到我就覺得一般啦，唔一定要試咯。OK， 食完之後呢，就係附近啲攤檔啊，同埋條街道行一行嘅，因為佢哋啲擺嘅商鋪呢都幾特別嘅，有啲小手工啊，一啲可以買 souvenir 嘅地方咯，我就形容為咁呢個街道呢，都係有好多呢啲小鋪頭啊，可以望一望佢哋賣啲咩。如果需要買手信或者買翻啲嘢翻香港嘅話，我覺得呢度都係未嘗唔係一個好嘅選擇。另外咧，我就向緊去呢個惠福東路嘅位置啊，因為呢條街咧有好多特別嘅裝飾啦，你見好多燈籠啊，好靚啦，同埋咧側邊有好多唔同嘅小食鋪啊、商鋪啊，咁如果想食啲想飲飲食食啊，或者想食啲特別嘅小食咧，呢條街咧都幾好行嘅，而且亦都好多唔同嘅嘢食，亦都可以買啲嘢翻香港啊，就係呢條街又非常之適合。我見到間咧特別多師奶圍埋一齊咧，就好吸引我去睇下有啲咩試食或者好食嘅地方啦。咁我就過去啦，就試食咗佢一個麵包，我都係覺得好好味啊，所以我都忍唔住買咗翻去啦。跟住咧就我好想去一個地方啊，就係喺呢條
飲食街嘅中間嘅一個地方，就係呢度大佛古寺啦，就係我今日嚟嘅目的啦。咁呢個寺院呢，係建於南漢時期嘅，即係公元917年至971年期間嘅，咁已經距離而家呢已經有1000幾年嘅歷史噶啦，亦都係廣州呢現存最完整嘅一個古代寺廟之一。咁請原諒我冇影太多寺廟上嘅嘢，因為好多佛像嘅嘢呢，我哋屋企人咧都話唔應該咁樣去影佢哋嘅，所以我都唔敢影太多佛像嘅嘢啦。咁大概俾影影裡面嘅環境係點就 OK 啦。係啦，入面都好宏大啦，啲佛啊都好靚啦，好大咗啦。咁如果本身信佛嘅話呢，想參拜下嘅話呢，都可以過嚟呢度嘅，因為呢度都係一個好古老嘅一個寺廟啦，咁可以過嚟度拜拜啦。跟住就喺附近再行咗一陣啦，基本上呢，今日嘅行程我都已經完成晒，因為我哋要趕高鐵啊，因為我哋今次呢就會喺廣州東嗰邊呢翻去香港嘅西九龍嘅。咁廣州東站去同廣州南站有咩分別呢？廣州東站翻香港其實要2個小時，廣州南翻香港呢就要1個小時嘅啫。但係廣州東去廣州南，如果搭滴滴嘅話，都差唔多要9個字嘅。咁如果下次你哋呢，如果想過嚟廣州玩呢，其實可以直接去廣州東嗰邊玩會好啲嘅，因為大部分嘅一啲景點呢都集中喺廣州東嗰邊。但係因為我今日有嘢做咧，廣州南，所以冇辦法啦。咁下次如果你想睇多啲我去唔同嘅地方，或者翻內地一啲著名嘅地方嘅話咧，留言話翻俾我知啦，等我下一次再帶大家去搭高鐵去其他地方玩啦。今日就係咁多先，拜拜。